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期嘅房專家睇下 channel。簡單唔簡單，由我幫你把關，我係 Ben。嗱，今期時間我哋都係嚟到珠海嘅十字門下華發勤務新城呢個片區，喺周邊咧睇到呢度嘅環境咧真係十分之舒適啊！今期咧都係同大家過嚟揀翻一啲最平嘅海景房。咁最平嘅海景房咧，無非就係華發勤務新城嘅天聯系列啦，係啦，就係我身後嘅呢一座。咁呢一座咧就係海匯嘅2號樓。咁海匯嘅2號樓咧，就目前嚟講下賣得七七八八㗎啦，即係你想揀到一啲靚嘅樓層就所剩無幾。咁我哋依家咧就新加推咗旁邊呢一座，就海匯嘅呢個係1號樓。咁其實海匯嘅1號樓咧，比2號樓咧仲更加之平嘅，單價係平咗2800蚊平方喎。哇，咁多喎！咧其實佢哋嘅格局都係一模一樣嘅，就係76平方嘅2房單位啦。最大就108平方嘅3房單位。所以咁樣計咧，你喺呢度買佢嘅總價就平咗20到30萬之間㗎啦，咁樣十分之優惠嘅嚇。咁我哋之前咧都影過旁邊嘅呢一座，咁旁邊呢一座咧就叫做海景嘅。咁其實海景咧佢呢邊就有54平方嘅1房啦，可以做到126萬。咁仲有就係74平方嘅2房單位啦。咁最平咧就可以做到188萬。咁之前咧同大家都講解過，我哋如果係以投資為主或者係想買海景房，究竟應該點樣去選擇最佳呢？係啦，所以今次我哋翻嚟睇到海匯嘅1號樓咧，依然都係咁樣嚇，同大家去詳細講解下。咁佢每一層8伙單位，究竟我哋想買投資為主，應該點樣去選擇，或者係買海景單位，應該點樣去選擇呢？嚇，所以依家事不宜遲，就想去同大家睇一睇。Hello， 咁依家咧我哋就上到佢呢邊係海匯嘅1號樓嚇，咁佢總層高咧就41F。依家所在嘅呢個示範單位呢一層就36F 嘅嚇，咁一陣咧都會按照佢36F 同大家計翻佢每一套嘅一個折後嘅價錢啦，作為一個對比嘅。咁佢呢邊嘅佈局咧就4台電梯8伙單位。首先我就身後嘅呢一伙咧嚇，就係01單位，02、03咧就係向翻我哋西向嘅。咁04、05、06咧就向翻南向係睇海景嘅。咁仲有就係07、08啦。咁佢呢邊咧就係向翻東向睇翻係海景同埋澳門半島呢邊嘅一個景色嘅嚇。咁為咗大家方便理解啦，我哋就先從佢01單位同大家講解下。咁呢個01單位咧就無批狀態下，就同大家睇一睇佢嘅格局，同埋首先同大家報一報佢嘅價錢。嗱，01單位咧就係成一層當中係單價最平嘅，就可以做到係我哋36F 咧，佢嘅單價係可以做到19900，總價181萬，你又可以攞低呢套係91平方嘅2加1房噶啦。咁鏡頭嘅右手邊咧就可以睇到佢呢邊係有大概1.6米左右嘅一個鞋櫃嚇，預留俾我哋。到時咧交標都會幫我哋做好鞋櫃噶啦。咁睇到佢呢個客廳咧開間有3.1米嘅，咁佢呢邊嘅窗景咧都係睇翻西向嘅。咁西向嘅話咧係睇翻我哋華發勤務新城呢邊嘅樓景啦。咁我哋樓下咧未來就係華發商都嘅3期。咁其實喺我哋樓下大概行200米咧就可以去到華發商都嘅2期呢邊啦，已經開咗業嚇。再行200米咧就係中環廣場呢邊嘅一個美食廣場啦。咁睇翻佢呢邊嘅格局咧，到時我哋呢個位置就係佢廚房嘅位置，大概係5到6個平方嘅一個廚房啦。咁仲有2間房，我哋睇一睇2間房。咁呢間房咧就佢入門口嘅呢個位置都可以預留我哋做衣櫃嘅位置，係比較好嘅。咁呢邊咧仲剩低大概係9個平方、8個平方左右，方便我哋放床。咁喺鏡頭嘅右手邊咧，呢邊就係佢嘅客廁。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布建陽台，係送一半嘅一個面積俾到我哋，大概咧呢度係有5到6個平方嚇，方便我哋係做細蚊仔房啦，或者係做一個多功能房咁樣。咁嚟到我哋主人嘅套房嚇，佢呢邊係套房嚟嘅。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放翻我哋衣櫃啦嚇，嵌入去嘅衣櫃唔使阻住過道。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套廁嘅位置啊。咁我哋呢個面積咧大概都有9個平方到10個平方啦，放翻我哋床喺呢邊。咁呢邊咧可以睇到佢仲可以睇到一啲山景嚇，同埋其他嘅樓景係啦。咁呢一套就係單價最平啦。咁如果大家係對海景冇乜需求嘅話咧，其實你買呢一套係比較好嘅。呢套佢點講佢嘅一個單價都係最平嘅，係啦，181萬你又可以攞低噶啦。咁旁邊咧呢邊就係02單位，咁02單位就做咗一個精裝修交樓標準俾到我哋嚇，所以入去咧一陣睇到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係啦。
咁入到嚟可以睇到佢呢個實木嘅一個防火門啦、貓眼同埋一個 yellow 嘅電子鎖，呢啲都係交流標準。咁門後邊咧，呢邊就大概有一個1.6米嘅衣櫃啦，一個鞋櫃係啦，鞋櫃講錯咗。咁其實咧，如果係我哋抽板咧，其實都可以放啲污糟嘅衣物啊、外套啊，可以掛喺呢度嚇。儲鞋嘅地方咧，其實都係比較足夠嘅。咁旁邊咧，呢邊就係佢 U 字形嘅呢個廚房位置咧。西門子嘅2件套啦，第3件咧就係呢個方太嘅一個洗碗機嚟嘅嚇，咁樣打開就係一個洗碗機啦，上下嘅櫃都係做好嘅，同埋史密斯嘅呢個係熱水器。咁佢呢邊就冇開到燈嚇，但係採光咧依然都係覺得比較好。咁呢邊仲有一個係稍為細少少嘅窗嚟嘅，係啦。咁呢邊咧仲有櫃嚇，儲物嘅空間都係比較好。咁嚟到佢客廳呢個位置，咁佢呢邊咧都係朝西側嘅，都係一個3.1米左右嘅一個開間啦嚇。咁除咗我哋睇到佢地氈咧，係可以睇到佢係稍微啲仿食紋嘅，呢啲係瓷磚啦嚇。我哋頭頂咧仲有格力嘅中央空調啦。咁未來膠標咧，我哋嘅牆體啊都係乳膠漆嘅呢個白牆嚟嘅嚇。咁仲有我哋手機連接嘅一個智能系統啦。咁我哋入到嚟咧，呢邊就佢一間客房，大家睇一睇，係比較深嘅，大概就有10個平方度。咁旁邊咧，呢邊就有個客廁。咁客廁呢個位置咧，睇到嘅都係交流標準啦，例如我哋嘅智能馬桶啊、企缸啊，仲有鏡櫃啊，係啦。咁其實我哋門後邊咧，呢邊仲有我哋係可以放洗衣機嘅一個位置啊，呢邊仲有個細細嘅窗。咁採光咧可能就差少少，因為佢嗰邊都係一個天井位。咁入到嚟咧，我哋呢間主人房咧，未來喺門後呢個位置可以放翻我哋衣櫃嘅位置啦。咁如果唔夠咧，呢一面牆都可以放翻我哋衣櫃嘅位置。咁大概佢呢邊咧就會比較深啲嚇，大概有11個平方，加埋我哋門口咧有12個平方噶啦嚇。全屋都係格力嘅呢個中央空調，咁佢呢個都係實木嘅呢啲木地板嚇，以一個膠標。OK， 咁呢個咧就睇完啦。呢套咧就係76平方嘅2房單位啦。咁佢嘅單價咧就係20,700蚊，總價就係157萬，你又可以攞低噶啦，係啦。咁佢呢個02單位咧同03單位咧都係一模一樣嘅呢個價錢，單價總價都係一模一樣嘅。咁佢呢邊嘅戶型咧都係一樣嘅，只不過佢徑向咁樣反轉過嚟，係啦。咁所以咩情況會揀翻我哋02同埋03咧？你如果係想買一套作為投資嚇，作為可以未來交俾華發呢邊去作為託管嘅話咧，你就係想做房東嘅話咧，你可以首先選擇佢呢邊嘅02同埋03，因為佢呢邊嘅單價總價確實係比較平。咁之前我哋都睇過海景嗰邊嘅單位啦，咁其實海景咧佢2房嘅單位基本上都要去到190萬係睇海景嘅，所以如果咁樣嚟講，你只係想買到一套比較平嘅單位作為投資為主，你對海景冇乜需求咧，其實就可以優先選擇02、03呢2套單位嚇。咁嚟到我哋04啦，咁04咧、05、06呢一排咧，全部都係朝南向睇海景嘅。咁呢一套嚟講咧，佢就係106平方嚇，咁佢嘅單價咧就直接去到25,000嘅啦，因為你睇海景咧，但凡睇到海景都要去到25,000以上，係你睇海景啊。咁佢呢邊嘅總價咧就264萬，你又可以攞低呢套係3房單位嚇。我哋睇一睇，佢呢邊都係做好咗一個膠標俾到我哋。咁入門口咧，呢邊就係大概有一個1.6米嘅鞋櫃啦，唔止喎，一個1.8米左右嘅鞋櫃喺呢度，係啦。咁你旁邊咧仲有一個係廚房，佢呢邊開咗燈嚇，所以睇得就比較清晰啲。呢度咧可以放我哋洗衣機嘅位置啦，呢度可以放我哋雪櫃嘅位置嚇，史密斯嘅熱水器啊，頭頂嘅涼把同埋上下嘅櫃啊，西門子嘅廚房2件套，咁呢邊咧方太嘅洗碗機嚇，呢邊咧仲預留我哋淨水器嘅位置，呢啲都係膠標嚟㗎嚇，都係比較好。咁入到嚟睇到佢呢個廳咧係比較深嘅。闊度咧都差唔多嚇，都係有3.2米左右嘅一個廳啦。睇到嘅全屋嘅呢啲係乳膠漆啦，白色嘅乳膠漆牆，同埋呢個電視背景牆啊，呢啲都係膠標嚇。仲有全屋格力中央空調。嚟睇一睇呢個海景，值錢就係呢個海景啦。因為咧，我哋好少話喺一個咁中心、咁核心嘅地方做海景，仲可以做到咁平嘅單位嚇。唯一就係華發呢邊嘅天聯系列嚇係可以做到噶啦，我哋可以睇到
樓下咧就係千億嘅配套啦，係我哋會展中心啊，咁仲有好多嘅會議中心啊、雙子塔，咁仲有我哋嘅珠海中心大廈。咁去到對面咧就可以睇到橫琴嘅金龍島啦。咁再到旁邊咧，呢邊就係氹仔啦嚇，佢呢邊係好近嘅，咁就可以睇到幾座大橋啦，西灣大橋啊、總督大橋。咁喺我哋嘅鏡頭左手邊少少咧，仲可以睇到我哋澳門塔嘅位置嚇。未來放煙花咧，你都可以睇到一個好靚嘅煙花景嘅，係啦。咁入邊仲有3間房，咁其實除咗我哋客廳呢個位置係睇翻我哋南向，呢3間房都係睇翻南向噶啦。我哋嚟睇一睇，呢邊係佢客廁嘅位置，啊，咁呢邊咧係馬桶嘅位置啦，旗杆喺入邊，係啦。咁呢個窗景嚇就稍為冇乜採光，因為佢後邊就係天井嚟嘅。啊，睇到呢邊第一間房。咁呢間房咧都係比較深嚇，可以有11個平方左右。咁再入嚟到第二間房，門口呢個位置咧都可以預留我哋到時係放衣櫃嘅位置嚇。咁呢個位置咧仲有大概9個平方左右，全部都係睇翻我哋南向嘅，係啦。咁入邊仲有間套房啦。咁我哋門口呢個位置咧都可以放翻衣櫃嚇。嗱，呢邊就係佢一個套廁，膠標咧就係俾到我哋嘅智能馬桶啦。咁頭頂咧仲有涼把呢啲嚇。咁同埋我哋呢一個主人房咧後邊呢個係背景牆啦，都係膠標嚇。咁我哋呢邊咧加埋我哋門口嘅位置咧有12個平方噶啦。嗱，咁呢邊景色咧都係望翻我哋南向。嗱，其實佢呢一套就係我哋南向睇海景嚟講咧，單價係最平嘅。點解咧？因為我覺得就係佢旁邊呢度係會多咗一個寫字樓，可能咧就會稍微阻到我哋1/4嘅呢個窗景嚇。所以咧佢呢套04單位咧，佢嘅單價就係最平嘅，25000，係啦。咁如果大家對海景有要求嘅，又想用一個比較低嘅價錢買到一套海景嘅3房咧，我係非常推薦呢個係04單位呢一套嚇，因為佢嘅格局啊、佢嘅海景啊各方面的而且確係唔錯，佢就只係寫字樓阻咗我哋少少嘅呢個海景嘅啫，係啦。咁我哋再嚟到佢呢邊係05單位，咁05單位佢嘅單價咧就26600嘅。咁佢呢邊嘅單價咧就會稍微比我哋頭先04咧係貴咗1600蚊左右嚇，但係咧佢呢邊嘅一個格局咧同埋我哋04咧差唔多係一樣嘅，只不過佢啲房間啊就係縮細咗，因為佢呢邊嘅面積咧就係91平方嘅3房嚟嘅，所以房間咧就會比較細少少啦嚇。咁佢嘅總價咧計落嚟就係242萬，你又可以攞得呢套係啦。OK， 咁再嚟到我哋係呢邊06單位，咁06單位呢邊咧就係一個108平方嘅一個3房單位啦。我哋入嚟睇一睇佢嘅格局啊。咁佢明顯呢邊嘅一個客廳咧係比較大嘅嚇，大氣好多係啦。咁呢邊窗景都可以同大家展示下。咁其實所有朝南向嘅單位咧，窗景都係差唔多噶啦。咁佢呢邊嘅區別咧，就係佢2間房係朝翻南向，第3間房咧係睇翻東向嘅。啊，咁佢呢2間房咧就係睇翻南向嘅。畢竟係大咗少少嚇，所以佢每間房咧都係比較 OK 嘅。咁其實東向嘅呢個窗景咧都可以睇到海景，都係比較好嘅，係啦。咁呢個108平方咧，佢嘅單價又會貴少少嚇。單價就去到係27300左右，係啦。咁呢套計落嚟咧，總價就要去到295萬左右嚇，你就可以攞低呢套噶啦，06單位。咁呢套單位咧，講真嘅，佢嘅單價咧同埋總價都係比較高嚇，所以我嘅推薦咧，你可以揀到04或者05咧，就盡量揀04。咁我哋再嚟到佢係07單位啦。咁07單位咧就位於我哋係東側嘅呢個單位嚟㗎啦。咁其實咧07咧喺成一層當中佢嘅單價係最貴嘅，就好似我哋呢套啦嚇，36F 嘅呢套咧單價要去到29000㗎啦啊。咁總價計落嚟咧就222萬嘅呢一套。咁喺我哋鏡頭右手邊咧就可以睇到佢係廚房嘅位置都係比較大㗎啦。喺我哋
呢邊咧仲有一個係米6嘅一個鞋櫃嘅位置，放喺呢邊。咁點解佢呢度一伙係最貴咧？嗱，其實就可以從呢個窗景咧，同大家稍微講解下。佢呢個窗景咧就係睇翻我哋海景啦，咁仲有係澳門呢邊嘅好繁華嘅城市景下，仲有新葡京啦、澳門塔嘅呢啲位置下都係比較靚嘅。咁其實佢同埋我哋南向呢邊窗景嚟對比咧，大家就已經係發覺咗喺我哋南向嘅海景咧，就會有我哋嘅雙子塔啦，咁仲有珠海中心大廈呢幾個地標咧係會稍微做咗一個阻擋嘅。咁佢呢邊嘅海景咧係比較成片嘅嚇，同埋有澳門嘅呢個城市景，所以佢呢邊嘅單價咧就最貴。我覺得可能因為係佢呢個海景嘅問題嚇。咁可以睇到佢呢邊係第一間房，咁呢邊大概都9個平方度啦嚇。其實每一間房咧都唔算話非常之大，都係9個平方、10個平方度啦。咁喺我哋呢邊咧就係佢客廁，其實喺我哋鏡頭可以睇得到嚇，呢邊係黑暗暗嘅，其實佢呢邊咧係黑廁嚟嘅，冇窗嘅。啊，咁再到呢個房間就係主人房，主人房咧呢邊大概都係10個平方度啦，嚇，都係睇翻我哋東向嘅一個海景。咁呢一套單位其實推唔推薦咧？如果係按照我嘅諗法，我覺得呢套單位就真係稍微會貴啲，單價會貴啲嚇，同埋兩房單位。咁最後啦，睇到我哋08單位，咁08單位咧，佢就係83平方嘅，係2+1房嚇。咁佢呢邊嘅單價咧就25000，咁總價咧就207萬，又可以攞低呢套啦。啊，咁樣入嚟睇一睇佢呢邊。咁其實佢呢一伙單位都係可以睇到海景，只不過咧佢就會稍微喺呢一個位置係啦。未來就係佢一啲空調外機嚟嘅，呢邊係掛啲空調外機啦。咁喺我哋鏡頭嘅左手邊咧，呢邊又係海匯嘅2號樓嚇，所以咧就佢嘅海景就冇咁闊啦，但係都係可以睇到海景，其實都可以嘅。你總結翻佢呢邊嘅單價25000嚟講咧，如果你係選擇07咧，你不如選擇翻呢個，因為呢個咧佢仲多一間房，佢嘅總價咧仲要平，係啦10幾萬。咁睇到我哋呢邊咧就係佢客廁嘅位置，咁呢邊就係佢佈建陽台下送一半面積俾我哋呢間比較細嘅房，大概係5到6個平方度啦，可以做多功能房啊，或者係書房或者係電競房嘅。咁呢邊就係睇佢第一間客房，大概9個平方度。咁呢邊係主人房，係啦。主人房咧都係9個平方度啦嚇，咁佢呢邊係做咗2+1房一次嘅。OK， 咁一層之中8伙單位就基本上都睇完啦嚇。咁每一套嘅單價總價都係有所區別嘅，係啦，價格咧都區別得比較大。所以如果咁樣嚟講咧，都係睇翻大家嘅一個需求去選擇啦。咁如果你係對海景十分之睇重，你要買海景房嘅話咧，咁你又可以買翻係04號單位，因為佢嘅單價係比較平，同埋咧佢係可以做到四面都係睇翻我哋嘅海景啦嚇，所以呢套單位咧係比較值得嘅。咁如果大家係主要攞嚟投資嘅話咧，咁你又可以買翻0203啦。咁0203嚟講咧，你係可以做到佢呢邊嘅總價非常之平，單價先至20700蚊，總價157萬，你又可以攞低呢套啦。咁按照未來你想買到呢度按照佢呢套計咧157萬，你到時俾翻華發呢邊去託管咧，佢每一年咧係有3.5% 嘅一個回報率嘅。咁基本上你可以做到每年咧收益係55蚊，每個月收益咧就4600蚊個收益嘅。咁其實除咗你俾華發託管咧，未來如果係你俾翻市場上邊你自己落去租嘅話咧，其實都係值呢個價錢嘅。所以如果喺十字門呢邊嘅租金一個比率咧，都係比較高嘅。嗱，你又可以睇到佢呢幾伙單位咧，佢一出門口又係呢個天井位係比較開揚嘅嚇。所以嚟講咧，我就係覺得如果買翻投資為主就0203，如果買翻海景嚟講04，咁樣就係最好嘅。OK， 今期嘅睇房 Vlog 又差唔多噶啦嚇。咁如果大家睇完咗之後，都係對呢邊蒙查查，可能覺得單位太多啦，比較複雜嘅話咧，都可以左上方 contact 阿 Ben 嚟到現場呢邊帶你一套一套咁樣把關，幫你去睇一睇呢邊，以最低嘅價錢可以揀到最靚嘅單位，咁樣係最好噶啦嚇。
OK， 咁如果係大家中意呢度單位咧，都可以聯繫阿 Ben 攞啲資料嚟參觀下嚟睇一睇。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